以前嘅我頭髮都真係幾薄下噶，今日嘅我發現頭髮係真係可以逆齡生長嘅喎。我都發覺原來個變化都頗大下喎，覺得係時候係咪同大家可以 update 下，用咗1年時間 keep 住去做頭髮護理，個成果又係點樣呢？Hi， 我係艾力啊！而家咧我人入咗嚟元朗呢一度，因為咧今日咧我入嚟做呢個 hair treatment， 做翻個頭髮護理嘅。我對上一條講到關於頭髮護理嘅片咧，都1年前有多嘅時間啦。Hair Origin 髮質根源嗰邊咧有 update 翻我喎，就話原來有唔少觀眾朋友咧睇完咗我條片之後咧係有真係上到去做呢個生髮療程，兼且已經完成埋，效果非常之好。真係咩？即真係有咁多人上咗去，而且已經完成埋，而且已經係有好嘅成績出到嚟。因為有人留言過嘅，就話：艾力，我睇得出你嘅髮量咧係比1年前啦，或者1年多前啦，係真係增加咗唔少嘅。其實髮量多少嘅嘢咧，真係冇得呃人噶。一個當年今日彈翻啲舊相出嚟睇翻嘅時候，以前自己頭髮薄嘅程度咧，其實而家望翻都有啲嚇親我自己噶。對比翻而家我嘅髮量厚咗、蓬鬆咗，以前自己都唔會相信頭髮係可以逆齡生長，而家當自己親身體驗過之後，原來真係可以嘅。其實咧，今次你元朗呢間店咧，主要係針對翻呢個遺傳性脫髮，去幫助大家去治理呢個問題。因為遺傳問題咧係幾棘手、幾難搞嘅。有啲人問我就話：其實要做啲咩㗎？痛唔痛㗎？我想講，完全同個痛謝扯唔上關係㗎。甚至乎我之前就強調話，你 treatment 嘅過程係幾舒服下添㗎，唔需要食藥，唔需要打針㗎，成個 treatment 係舒服㗎。我有時係會做到瞓着覺㗎。要揾呢個地方咧，又唔係好難嘅。其實喺元朗大馬路嘅麥當勞後面咧，就已經有個小巴站。其實小巴站呢度咧，就已經係 Hair Origin 嘅元朗店嚟㗎啦。呢度就係我今日嘅目的地 Hair Origin 髮質根源。Go 入到嚟元朗鋪，我已經見到吉祥物啦，玲姐。Hello， 好耐冇見，大家好。識唔識讀呢2個字 ？Grand Opening。恭喜晒你啊，玲姐！真係大展宏圖啦，今次真係。多謝你，多謝你。冇錯，先要問下你點解要喺元朗度開新鋪先？因為咧，其實我哋喺尖沙咀啦，除咗即係啲 booking 比較 full 少少啦，咁啊，原來我哋多咗好多嘅元朗啦、新界啦、屯門啦、粉嶺啦，即係呢邊嘅客啊。北區啲嘅朋友。係啦，一來一回就要成2個幾鐘啊，好嘥時間啊，所以我哋就諗下，不如真係都方便啲。大家嘅要求啊嘛，不如喺呢邊開翻間啦。今日點解你要叫我過嚟元朗鋪呢度呢？因為元朗店你知新開啦，我哋一定有一啲新嘅嘢啦，又多咗個 hair spa 啦，好舒服嘅。今日就想邀請你過嚟體驗下，咁啊可以講翻俾啲觀眾聽，即係成個感覺更加放鬆、更加舒服嘅。其實我所做嘅呢個秘笈生髮療程咧，都已經做咗一段時間㗎啦。整個療程唔使打針，唔使食藥，只要你帶個人嚟舒舒服服咁做咧，就 OK 㗎啦。職員咧首先會用紙蒸梳幫你疏通頭皮經絡，促進血液循環。而玲姐咧今次主要叫我嚟體驗嘅咧就係呢個元朗店限定嘅 hair spa。呢個水循環咧真係好舒服，整個過程大約20至25分鐘左右啦。麻煩你幫我遮一遮翻我個口啊！當時我應該真係瞓着咗，擘大咗個口啊 ，sorry。完成咗 hair spa 之後咧，當然就要注入翻幹細胞落頭皮裏面啦。放心啦，同事會好貼心咁問你力度會唔會整痛你啊？如果有痛而你頂唔住嘅咧，同我哋講聲就 OK 噶啦。最緊要就係你打完幹細胞之後，翻到屋企千祈唔好即刻洗頭沖走晒就得啦。我想講真係好舒服。成個過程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享受嚟嘅，呢個係 hair spa 啦，係啦，按摩啦，成個療程嘅過程啦，其實你都知道，其實真係好舒服㗎啦，係啊，俾大家嘆㗎啦。嗱，咁我今日嘅出現咧，除咗過嚟嘆完啲 hair spa 之外咧，就係幫大家拗優惠嘅，因為我上一條片咧講緊都隔咗一段時間之前啦，咁嗰陣時應承大家嘅優惠，而家仲喺元朗店生唔生效咧？
一定生效，咁啊除咗喺元朗店生效，咁我哋元朗店都有一啲新嘅優惠啦。而家新法喺尖沙咀之前，我哋一路都做緊680，元朗店喺呢段時間嘅新張，我哋做緊580蚊。除咗580蚊，額外我哋再會送多一個叫做係hair spa 啦，仲有一個激光生髮啦。咁啊當然啦，應承咗你噶嘛，要對你啲嗌力觀眾價，嗌力觀眾價，黐門口嗰啲我唔要。黐門口嗰啲係俾街邊 walk in 入嚟啫，我要嗌力觀眾嘅，有冇再優惠啲？一定，因為承諾咗俾你嘅，即係所以你嗌你嘅觀眾，我哋所有嘅一啲標籤嘅價錢，我哋會額外再減220蚊，係啦，呢個額外再減220，即係同頭先門口黐個優惠係冇重複嘅，冇重複嘅，即係門口嗰個而家已經係500優惠500幾蚊，580，再減多220，因為你係嗌力觀眾。Yes。只需要360蚊，你就可以體驗到啦。OK。嗱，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喺下面留言啦，問我幾錢啦。玲姐把口講咗係就係㗎啦嚇。我事後再問玲姐，佢話呢個嗌力觀眾專屬嘅優惠唔止元朗店啊，尖沙咀店同樣可以用到啊。補充多少少，我要借住呢個機會咧，就幫我啲客咧，就要去多謝翻你嘅，因為我哋好多客咧就係因為你啲觀眾啊，即係依家成為我嘅客啦。係。咁佢哋成日講好，真係好多謝你嘅推介啦，推介一間咁有口齒、咁有效果、咁舒服，即係成個感覺都好好。最主要係幫到佢哋，所以咧好多觀眾都想即係借住我把口同你講聲。謝謝你嘅，即係 thank you，多謝你嘅推介，係啦，我都係靠把口推薦啫，做嗰個係你哋啊嘛。多謝你，多謝你。咁啊，大家有啲乜嘢嘅就直接去揾玲姐去查詢啦，打電話又得 ，WhatsApp 又得，親自過嚟都得。冇錯，就係咁先。有頭髮冇頭髮都可以過嚟，有頭髮就有辦法。你冇頭髮，我哋就有辦法啦。哇！喺 slogan 都度埋喎，玲姐可以做 YouTuber 㗎啦喎。咁我諗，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問題咧，不妨自己嚟到 Hair Origin 呢度去自己問翻清楚，會比較好少少嘅。真係答唔到太多，因為每個人佢嘅頭皮狀況會唔一樣啦，每個人佢需要嘅程度亦都唔一樣啦。咁所以其實你可以，如果你話唔想專登入嚟元朗或者尖沙咀都費事出去嘅話， WhatsApp 問咗先咯，自己行咗第一步先，咁然之後有啲咩問題咧，問翻玲姐又好啦，或者佢哋同事啦，都會可以解答到你嘅。咁就希望今日呢條片對你都有幫助啦。咁有啲咩問題嘅喺下面留言，咁我睇下過來人經驗可以答到大家幾多嘢啦。咁中意條片嘅記得 CLS， 咁有啲咩嘅就下條片再講過啦。拜拜。我教你啊，你同觀眾講記得 CLS 呢條片啊。記得 CLS 呢條片啊，記得 follow 阿力 ，yes。冇錯，好啦 ，closing 玲姐你幫我做埋啦，咁我都冇嘢可以做啦嚇，下條片見，拜拜。拜拜。